1964年10月31號晚上10點45分，牛頭角警崗一名準備下班嘅警員受到襲擊，身受創傷，兇手迅即逃去無蹤。警方接報之後，馬上派出大批警員趕抵現場，展開嚴密搜索，務求緝兇歸案。香港奇案實錄，神出鬼沒，奇案寧監製，冼昆林配音，劉啟發提供資料，唐玲改編。喂，牛頭角警崗，係啊，喂張啊，喂，就夠鐘啦噃，你翻唔翻嚟啲雪交更啊？哦，直接翻宿舍啊？好啦好啦，一陣交更我講俾佢哋聽。係啊，差唔多噶啦。我支槍都解咗添啦。哎呀，挨咗8個鐘頭，仲唔夠皮咩阿 Sir？你都諗住早啲翻去宿舍搞豬啦。好啦，一於咁話啦。哎呀，仲有15分鐘就扯得啦。咁啊，梗係要做好準備啦。喂，你係邊個？喂，你入嚟有咩事啊？喂，你收埋啲咩喺背後啊？一刀啊！佢將你膊頭流骨，打到掹極都掹唔甩。做乜會流咁多血出嚟㗎？唔好嚇我啊！等我走啊！我想點你走啊！你走啊！你走啊！搏殺！謀搏殺！喂，阿順，發生咩事啊？阿順，謀殺！邊個謀殺你啊？喂，係唔係着住件黑色衫，得翻隻拖鞋，走去嗰邊嗰個男人啊？係咪啊？阿 Sir， 哎呀，弊啦，咁搞法要即刻報警先至得啦。阿順，你點啊？阿 Sir， 睇佢成身血，就知道佢傷得好犀利啦。我睇住佢支持唔住，撲低喺地，就即刻報警噶啦。你哋打電話報警啊？係啊，呢位阿 Sir 救傷車嚟咯。沙田啊，睇佢條頸傷得好緊要噃，好危險噶噃。喂，老闆，你先。OK，唔該。師弟，係我呢個伙計傷得好緊要啊，應該要幫手啊。沙田啊，佢哋識做噶啦，我哋唔好阻住佢啦。你過嚟，我同你傾下。我啊，係你啊，嚟。哦，你嚟。好多謝你打電話報警。你叫咩名？哦，我叫吳廣，我就喺嗰邊嗰個油站做嘢噶。吳生，你見到個伙計嘅時候？哦，咁嘅，我當時咧放咗工，準備翻屋企噶啦。離開油站之後咧，突然見到有個着住黑衫嘅男人搏命走喎。咩？着黑衫嘅？係啊，鞋都冇嘅，着住一隻拖鞋，一高一低係咁走喎。跟住我就睇到嗰位阿 Sir 咧就喺後邊嗌謀殺啦，謀殺啦。咁我咪走埋去睇下發生咩事咯。當時啊，佢已經傷得好犀利噶啦，有氣冇力咁，話咁快就撲低咗啦。沙田啊，阿陳送咗去 QE 啦。咁邊個跟佢？阿林跟埋去。係啦。你見到嗰個着黑衫嘅男人去咗邊處？哦，走咗去佐敦谷嗰山邊嗰度啊。沙田啊，喺警崗外邊揾到隻拖鞋。你係咪見到個男人着住一隻拖鞋啊？係啊。咁走咗去嗰個可能係兇手嚟，話唔定而家仲匿喺佐敦谷山邊。嚟，即刻報告上頭，
增派人手帶埋警犬協助搜查。知道。喂，前邊有警方到場，停車接受檢查。沙井啊，點啊？小巴上面嗰個嘢着住黑衫，縮頭縮頸咁喎。開車去。你要去邊處？啊？問我啊？嗯，架車去邊處，我咪去邊處咯。架車佐敦路碼頭。咁我唔係去佐敦道碼頭咯。你腳下嗰邊嗰包係咩嚟嘅？啊？唔好玩，等我睇下。啊？喂，呢包菜刀係咪你嘅？係又得，唔係又得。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我要用嗰陣咪就係我噶咯，唔使用嗰陣就唔係我噶咯。把刀有血跡，包住把刀嘅報紙亦都有血跡，連你件衫都有血跡噃。喂，你係咪用呢一把刀去斬個人嚟？我用把刀嚟劏雞噶。咩啊？你唔使驚噶，我個身嗰真係雞血，你唔信可以熟下，我冇講大話噶。但係點解你冇着鞋嘅？打大隻腳，好涼爽噶。喂，你係咪喺牛頭角出嚟嘅？你又知嘅？喂，你要講清楚啦噃。你估中晒啊！花冇獎品，我唔單止喺牛頭角出嚟，而且仲係住喺牛頭角寫字區。得閒你坐啊！你跟我落車。點解？我又唔係坐霸王車。落車啊！我唔落啊！我唔制啊！落車啊！我叫你落車啊！你聽唔聽到啊？落唔係落啦，使乜咁大聲？啊！你叫咩名？問我啊？唔好整蠱做怪。問你乜嘢？你要老老實實講。你叫咩名？我叫做黃希，屬血都黃嗰黃啊！小心今年18歲，仲未娶老婆。有人見到你又去牛頭角警崗斬傷我哋嘅伙計噃，你正就好認咗佢啦噃。你唔好搞錯啊！我入警崗想搵翻隻雞咋，我冇斬人啊！咁如果你冇斬人啊，我哋個伙計點解會受傷啊？又關我事？如果你哋個伙計受傷要入我數啊，咁日日咁多人受傷，咁條數點計啊？你想唔認都唔得噶。你件衫同埋把刀嘅血跡經過化驗，證實嗰啲血型咧同我哋受咗傷嗰個伙計嘅血型相同嘛。好啊好啊，你話係又係啦。好，咁你點解要斬佢？係咪同佢有仇？冇啊，佢姓乜名乜我都唔知噶。咁你點解要斬佢啊？仲斬到佢傷得好緊要噃。好玩啊嘛。咩啊？如果有機會，我會再嚟一次噶。喂，你黐線噶！你先黐線啊！喂，你咁做分明係意圖謀殺，我要將你落案起訴，將你送上法庭。沙展，咩事？正話接到醫院電話，壞消息，阿陳足子救唔翻。吓？其實啊，佢都知道自己救唔翻噶啦。送到醫院之後，佢一醒翻就將嗰個疑兇嘅樣貌啊，同埋行兇過程講出嚟。佢仲好後悔啊，咁快解低支槍。如果唔係咁，嗰兇手好可能走唔甩。不過自己都慶幸，支槍冇俾個疑兇搶走。唉，真係估唔到，足之都救唔翻。黃喜今朝先過咗堂，佢會意圖謀殺，而家陣傷重不治，咁咪要將意圖謀殺改為謀殺，依循嚴重刑事案程序起訴。黃希，正話證人作供，每一句都經過傳譯，你聽唔聽得清楚？使唔使盤問證人？黃希，法官大人問你，聽得清唔清楚？使唔使我再講一次？你中意講咪講到夠咯。真係黐線㗎！黃希，證人所講嘅嘢，你實在清唔清楚？我都唔知佢噏乜。
被告屢屢答非所問，可能精神大有問題，唔適宜繼續審訊。本席宣判押後2星期再開庭。被告應該接受精神病專家徹底檢驗，然後決定是否應該繼續審訊。多謝法官大人。本席睇過精神病專家檢驗被告黃希精神狀態嘅報告，專家認為被告有進一步接受觀察同埋治療嘅必要，目前係不適宜接受審訊。本席裁定被告黃希送入青山精神病院，直至到醫院醫生認為適宜出庭受審為止。反對，我反對，我唔係黐線嘅，點解要我入青山？我唔去，我幾大都唔去，我唔去。許庭，唔好嚟我去啊！我唔入青山㗎。醫生，咩事啊？呢次唔得了啦，病人黃希唔見咗啊！話黃希呢？2年前斬傷嘅警察，嗰個警察傷得好重，收尾死咗，警方告佢謀殺，法官判佢入嚟接受治療嗰個呢？點解會唔見咗噶？係咪離開病房出去散步啊？唔係啊，叫人幫手周圍揾過都唔見人啊！經過2年時間嘅治療，最近就發覺佢對他人嘅危險性已經減少咗，所以先至唔再將佢隔離嘅啫。佢嘅情況已經好穩定噶啦，應該冇問題噶。再揾清楚。醫生啊，周圍揾過晒啦，真係唔見人呢，咁先嚟講俾你聽㗎咋。如果唔係開飯唔見佢，都仲唔知佢唔喺度啊。今日禮拜6啊嘛，有警嘅守衛咧就要休息，唔知係咪乘機走咗出去啊？走咗？係啊，醫生，不如報警啦，好唔好啊？即刻通知值班嘅人再揾清楚，證實真係唔見咗嘅時候先去報警。咁啊，咁好啦，我即管去知會佢哋啦。唉，今日真係玩死，出動咁多人手展開搜查，由挨晚搜到深夜，成個青山地區都搜勻晒嘅咧，影都唔見。沙展啊，黃希呢個嘢神出鬼沒，記唔記得當年佢斬傷阿陳之後，我哋喺牛頭角一帶進行搜查，又係影都唔見，點知嗰單嘢居然蒲出嚟去九龍城搭小巴去佐敦道碼頭。當日告佢謀殺，點知話佢黐線嘅，幾多黐線佬行兇傷人混入青山呢，就不了了之噶啦。呢單嘢居然仲有下文，唉，玩死！其實一個咁危險嘅人物，院方應該將佢隔離至係噶，冇理由會放鬆佢噶嘛。專家認為佢嘅情形啊已經好轉啊嘛，我同你又唔係果皮，唔通專家嘅決定都會錯嘅咩？我就唔知專家決定有冇錯，但係我可以肯定，如果將佢隔離，咁佢就一定走唔甩。算啦，而家唔係討論呢個問題嘅時候。既然我哋仲未揾翻佢，咁啊要報告上頭發出公報，呼籲市民協助舉報消息先得啦。至緊要講清楚呢個係危險人物嚟，盡快印海報啦，將佢張相印埋出嚟。除咗登報紙之後，仲要貼街招啊！唔知呢單嘢都係害事出世。阿 Sir， 咩事啊？我嚟告密噶。報咩密啊？你哋警察啊，咪猛咁宣傳，叫人舉報黃希嘅消息嘅。係啊，你知佢消息咩？我知。你跟我嚟，我帶你去見沙展。要去見沙展噶？你見到沙展，1、5、1、10講晒俾佢聽就得噶啦。嚟啊！哦。沙展啊，呢位阿姑知道黃希嘅消息喎，係咩？嚟坐啦。哦。呢貴姓啊？我係包師奶。住喺旺角亞皆老街嘅。黃希做小販之時，就喺我隔籬租咗個床位住嘅。2年前佢斬傷個警察俾人拉嗰陣呢，已經唔喺我處住噶啦。但係呢，佢嗰張身份證就一直由我保管喎。佢冇攞翻啊！今日我突然間就接到佢封信，佢話要攞翻嗰張身份證啊，叫我送去上水俾佢啊。咁我梗係唔敢啊揸主意啦，我咪嚟講俾你哋聽咯。咁佢寄俾你嗰封信呢？嗱，睇書啊，呢封係啦。送去上水蕉徑村。沙展，你哋講得佢咁得人驚，我啊真係唔敢去啊。
萬一佢癲起上嚟斬我兩刀，嗰陣我點算啊？我連佢嗰張身份證啊，我都帶埋嚟噶啦。嗱，不如交俾你哋啦。等你哋接到佢之後咧，你就交翻俾佢，咁好唔好啊？好，好。嗱，呢張身份證係佢噶啦。好，喂，阿林，即刻去上頭報告，派人去搜蕉徑村。Yes sir。嗰個黐線仔都算大陣仗啦，搞到要出動咁多人嚟揾佢。咁唔係啊！九龍總部派人聯合邊區總部進行搜殺喎，居然啊，仲揾埋皇家空軍幫手添啊！琴日已經搞咗成日噶啦，影都冇，今日又要嚟，都唔知嗰個衰仔匿埋喺邊。唔單止搜勻上水啲山頭啊，就連文錦渡啊、落馬洲、沙頭角同埋沙嶺禁區都要搜。仲有咁多人力啊，去服侍佢啊！你話邊個夠佢威啊？如果佢唔係一個有侵襲性嘅癲佬，咁就點都唔會咁緊張嘅。係啦，聽講精神病院嘅守衛好森嚴嘅喎，佢又要會俾佢走到出嚟，就算癲啊，都唔癲得晒話。咁就係啊，起碼都要知道點樣避過守衛嘅耳目，然後先就可以離開精神病院。喂，喂，照你咁睇，你會唔會有人接應佢啦？有都唔奇噶。如果唔係，佢點會有咁多地方都唔去？走咗去蕉徑村先得噶。不過咁，成條村啊都係冇見過一個咁嘅人噶。唔奇噶。如果收留佢嘅人唔出聲，根本就冇人識佢。可能喺我哋琴日趕到去進行搜索之前，佢已經離開咗條村。咁收留佢嘅人啊，更加可以乜都話唔知啦。你如果搵唔到出嚟啊，上頭一定唔會罷手嘅。呢隻真係俾佢搞到我哋有排唔得閒啦。總之係認真好關照啦。做咩咁夜都有人拍門噶？嚟啦嚟啦！姑媽，嘿，係你啊？係啊，我嚟探你啊。有心嚟探我，做乜咁夜先嚟啊？入嚟先啦。坐下先啦。阿希啊，做咩搞成咁嘅樣啊？牛記粒記咁。天氣熱啊嘛。你喺邊處入嚟啊？唔係喺九龍入嚟咯。喺九龍入到嚟沙嶺，鞋都冇對，係咁着住對拖鞋。我心急想見你哋啊嘛。心急到唔得閒換對鞋啊？區長呢？一早就瞓咗啦。喺市區嘅人就話夜夜都唔瞓啫。鄉下地方又冇邊處好去，天黑就上床啦嘛。咁我唔去嘈醒佢啊。你食飯未啊？未啊，我好肚餓啊。咁夜都未食飯，你份人點搞噶？唔見咁耐都仲係冇嚟搭霎咁。冇餸添啊！你坐一陣啦，我去落個麵你食啦。好啊，你快啲啊！我已經餓咗咕咕聲啦。飽晒。咁啊，我去洗碗啦。得啦，由得佢放喺雪先啦，唔使你洗。阿希啊，我而家諗翻起啊，你自從大前年嚟過一次之後，2年都冇嚟過啦。我唔得閒啊嘛。你阿媽喺鄉下有冇信出嚟啊？冇啊。咁你有冇寄錢翻去俾佢啊？冇啊。又冇書信來往，又冇錢寄翻鄉下，你一啲都唔掛住佢嘅咩？我好掛住佢噶。我睇你都係得把口嘅啫，明知阿媽一個人喺鄉下已經60幾歲啦，就算唔翻得去探佢，都要寄啲錢俾佢至得噶。佢係得你一粒仔嘅咋。我自己都搞唔掂。咁捱得做得啊，點都搵到2餐嘅。幾多偷渡出嚟嘅人咪又係咁捱。姑媽，你唔知咁多啦。香港地世界艱難啊。唔使做就唔艱難。做小販都要有地盤。我俾人趕到住啊，
咁人哋咪又係咁做。我做唔住，我冇地方企。如果留喺處就會餓死。咁你點打算啊？我想翻鄉下。翻鄉下？你諗清楚至好喎。話翻就翻得咁易咩？你係偷渡出嚟噶，點翻得去呀？我又偷渡翻去咯。吓？好易㗎咋？我游水翻過華街，翻去見阿媽。好掛住阿媽咩？我喺呢處搵唔到食，要翻去見阿媽。今晚就嚟搵你，想同你商量。既然你決要翻去咯，咁仲有乜好商量得噶？但係如果要游水翻華界，我就話唔好啦。一來你唔熟水性，好危險；二來對岸嗰啲守衛見到有人游水就會開槍噶。為咗偷渡翻去，搞到連命都冇，咁啊唔抵啦。咁啊，咁係啊。咁我點翻去啊？如果你一定要翻去，咁啊唯有依正手續去做啦。你有身份證噶嘛？咁我認真要諗過啦。直情啦。但係我而家冇做小巴，又冇公開。你俾5蚊我做伙食啊，姑媽。好，俾5蚊你啦。係啊，你話我牛記笠記失禮人，咁叫姑娘俾套衫我着啊。好，睇下佢有咩衫啱你着，咪攞套去換咯。姑媽，我知道嘢好錫我嘅。哎呀，真係熱到攞命。係啦，減肥就最好啦。哎呀，話嗰個黐線仔喺沙嶺出現，喂，會唔會又係漏電嚟噶？但係聽講派人去沙嶺揾過佢姑媽，證實佢真係到過沙嶺喎。上頭根據咩消息，認為佢會匿喺邊境等機會偷渡翻大陸得噶？咁聽講佢姑媽話佢有咁嘅企圖啊。如果佢姑媽一見到佢就向警方報案，就唔使搞到我哋咁頻撲啦。天時書有辛苦啊，根本又唔知佢做過咩事，鄉下頗為差啲噶啦。除咗出動警察訓練營嘅人手，仲要出動穿山甲部隊同埋水警進行搜查，唔使問啦，又好似上一次咁徒勞無功噶。唉，總之一日搵唔到佢出嚟咧，我哋連覺都冇覺好瞓嘅。喂，會唔會喺我哋接到消息之前，佢已經偷渡翻大陸咧？咁就要問過佢先知啦。咪講佢真係偷渡翻大陸啊！就算佢匿埋喺附近啊，我怕都唔係咁容易搵到佢出嚟。咁就係啊！聽講佢當年偷渡過嚟，曾經喺呢度住過，熟晒呢度嘅地形。加上佢癲得咁勻循，如果要搵個地方匿埋嘅，咪真係有排搵噶。唉，一個咁嘅黐線仔，居然搞到滿天神佛，唉，真係保佢大。唉，喂，九龍城差館。喂，李沙展。好，我哋試下搵人嚟，係咁，唔該。沙展啊，有料到啊。係啊，荃灣差館有電話嚟，佢哋接到消息，話葵涌青山道一座未入伙嘅空樓發現男子屍體，衣着同樣貌咧好似黃希嘅。死咗？聽講屍佢係餓死嘅，亦有可能係走投無路，逼住自殺。係咁又唔奇噃。嗱，因為我哋經手拉過呢個人啊嘛，所以通知我哋趕去幫眼喎。喂，係啦，沙展啊，咁我哋要派幾多人去啊？搵多幾個曾經見過黃希嘅人去睇睇得。係 ，OK， 好。原來係新起好嘅工廠大廈嚟吧？喂，沙展啊，既然大門同埋鐵閘都係閂埋嘅，照計閒雜人等係冇可能入到去噶噃。但裏邊已經有臭味供出嚟啦嘛，顯然有啲唔妥啊。喂呀，沙展啊，點啊？喺隔籬寶星紗廠咧，可以望到過嚟嘅。係，的確係見到有個男人瞓咗喺地啊。喂，係咪黃希先？離得太遠啦，睇唔清楚喎。而家點啊？係咪要搵消防員幫手破門而入啊？佢哋想緊辦法，等佢哋揸主意。如果唔搵消防員，咁啊要搵到大廈嘅業主攞鎖匙開門入去噶咯。以為係喎，喂，點啊？喂，沙展，檢查點啊？佢哋搵人擒高踢爛咗個窗門，爬入去就開到鐵閘噶啦。咁咪得啦。喂，使唔使搵到消防員咁勞師動眾啊？唔使啦啩？開窗門咯。
喂，沙展啊，得咗啦，喂得啦得啦，醒啲啲啊，跟住入到去啊，揦你弓臂啊，得啦，好，嚟嚟啦，啦嚟啦，喂，沙姐啊，喂，呢個係啦，喺隔籬望過嚟咧，可以見到佢瞓咗喺度噶。喂，你搞錯啊，呢個係黃希啊，係咯，喂，呢個係白耶公嚟噶噃，邊係黃希啊？有鬚嘅，係咯，鬚嘅唔係。好難頂。喂，你哋見唔見啊？佢手腕啊有傷痕啊，有血跡啊，可能係割脈自殺噶。哇，係咁要通知兇殺組派人嚟睇睇嘢得喎。哎，喂，先講啦。哎呀，喺度企多陣啊，我都頂唔到。你哋想啱啊？哦，係啦，沙姐，工廠大廈嗰單嘢已經有咗答案。吓，喂，咁死者係咩人啊？你個樣都係道友嚟啦。唔係啦，嗰個原來係工廠大廈嘅看更。哦，看更。咁唔怪得佢可以寫入邊啦，佢自己有鎖匙嘅，原來。哦，咁啊係啦，工廠都仲未入伙，根本冇人出入嘅。唔怪得死咗咁多日先至俾人發覺啦。係啦，如果唔係搞到臭氣熏天啊，我睇冇人知添啊。唉，我哋啊都唔知仲要食咗幾多杯炸糊啊，先至揾到嗰個黃希嘅真係。咁就係啦，你啊，大舉出動進行搜殺，唔好講啦。單係報錯信咋，搞到我哋撲來撲去，都唔知幾多次。唉，最令人啼笑皆非嘅咧，都係講你柴灣嗰次啦。筲箕灣差館接到消息，話有個似足黃希個樣嘅後生仔咧，匿喺柴灣新區徙置大廈，於是係如臨大敵，荷槍實彈，逐層搜殺啦。卒之揾到嗰個樣貌似黃希嘅僆仔，原來個衰仔匿喺大廈裏邊天台咧追龍。係，喂，不沙姐講真句啊，嗰個衰仔啊都俾我嚇到腳仔都軟埋而家。總之啊，揾唔到黃希啊，就難免會有類似嘅烏龍發生噶啦。你個黐線仔啊，都算害得我哋慘。係。哎呀，試過啦，唉，喺咁尋風大雨，哎呀，今晚點都冇法子孭住啲貨翻去九龍城噶啦，唉，唔係喎，仲話小販好過乜喎，唉，淨係日曬雨淋啊，就凡事啊，唉，好穩啊，西京無神好似今晚咁倒水咁倒，以為縮咗入嚟樓梯底避一避就可以扯啦。點知居然攞啲咁長命嘅魚啊，想扯又難，睇怕今晚都要喺樹過夜咯。幾大係幾大啦，唉，一於喺樹踎翻晚啦。哎呀，唉，縮埋一角唔會阻住人上落嘅。好彩啦，係工廠放晒工，冇乜人上落噶啦。咦？有盤喎，有盤喎。你又知你入到我成身出晒，好似落湯雞咁。做乜呢個人好似咁熟面口咁咧？我醒起啦，周圍都貼晒佢張相，話佢係危險人物，叫人一見到佢咧就要報警。呢個人叫做黃希，係佢啦，係佢啦。南記都係啊。睇你落到幾時？有本事就落到天光，天光咪唔扯，我搵個地方瞓覺。上咗去就得啦。好，一於通知警方，就嚟捉雞咁捉佢至得。而家又唔去得喎，咁鬼大雨，又咁夜。雖然呢處離深水埗差館唔係好遠，但係孭住啲貨去到乜鬼嘢都濕晒啦，而且又唔敢擔保嗰個100%係黃希喎。我守住嗰樹，如果佢翻落嚟，我實會知道噶。好，守到天光先至報差館。哇，好似正話先至恰着，做乜咁快天光啊？嗰個黃希，做乜唔見咗噶？尋晚我明明上嚟見到佢縮喺嗰個角落頭度噶，點解咧？點解唔見咗咧？唔通係我瞌着眼瞓嘅時候佢走咗去？不過冇理由啊！我份人咁醒瞓嘅，如果佢
經過我身邊，我實會知道噶。點解呢？啊，唔通上咗天台？唔係啦，即刻上去睇睇先得。如果仲喺樹咧，咁就即刻要報差館先得啦。周王你的確肯定就喺上去工廠大廈天台嗰個確係黃希啦嘛？睇佢個樣啊，好似啦，呢似得你哋貼出嚟嗰張相咧，嗰張海報咁嘅樣噶。你最後一次見到佢嘅時候，佢係做緊乜嘢？唔係天台樹啊，踱來踱去咯。我一及到佢喺樹咋，即刻報差館啦。咁即係話，而家佢仲喺唔喺天台就唔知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梗係啦，我冇喺樹看實佢噶嘛。希望今次唔會白行一次啦。喂，喺邊處啊？咦，哎呀死啦！點解唔見咗人噶？喂，唔通真係扯咗？你咪眼花睇錯咗啊？唔係啊，阿 Sir，我的而且確見佢咧就匿埋喺樹啫嘛，踱來踱去，唔知幾自由淡定。我只係去報差館啦，喺呢樹啫嘛。咁而家人呢？我都唔知噶，佢有手有腳，我點知佢係咪走咗啊？你睇下，你對面嗰座大廈有個人坐喺天台石膊。阿 Sir，係佢啦！哎呀，原來佢走咗去嗰座工廠大廈，嗰座係第3座嚟噶。你點知啊？我雖然咧喺九龍城住，但係咁多年嚟咧，我都喺深水埗做小販噶嘛，對呢處嘅環境我熟晒噶。第3座嚟噶，冇錯。你即刻過去對面，同佢打個交道。記住啊，佢黐線嘅，坐喺個位置咧，而且好危險嘅，你一定要小心，千祈唔好刺激佢啊！萬一搞出咩意外嗰陣時唔得了噶。好，我知噶。成晚都落雨，真係心煩啦。而家好啦，早知道好天啦，見翻到太陽，心情都好啲啊，係咪啊，兄弟？係咧，你做盛行噶？小販啊。哦，咁好天就要開檔噶啦。嚟啊，整口煙仔先啦。多謝喎。咪喐我啦！你叫咩？黃希，你叫黃希嘛？咁冇錯啦，蒲到出嚟深水埗，你都算神出鬼沒啊！呢次仲唔捉翻你入青山？神出鬼沒係由盧念國、殷錦華、楊廣培、金剛、陳森、何文光、康偉明、黃德全、莫佩文、陳慕賢、李錦、葉佳、馬淑球、朱雪梅聯合播出。下次節目時間播出另一個新故事。發生尋仇血案，一名中年男子喺公廁內突然受到襲擊，行兇男子喺事發之後畏罪藏匿，驚動警方趕到現場，除咗將傷者送院治療，同時要將行兇男子追緝歸案。香港奇案實錄，粉嶺恩仇，奇雁明監製，冼昆林配音，劉啟發提供資料，唐玲改編。翻嚟啦，阿大。睇咗醫生未啊？睇咗啦。醫生點講啊？冇嘢講啊。次次復診啊，都係寫紙俾我排隊攞藥就算啦。點解講得嘅？講。攞杯嘢俾我。要食藥啊？攞杯嚟啦。係啦，問多句都唔啱。嗱，使唔使水啊？唔使。哎呀，大啊！你做乜又買燒酒翻嚟飲啊？又做咩咁勞氣啊？明知去親政府醫院都係咁受氣噶啦，咪自己睇開啲咯。
真係唔聽人勸嘅，明知自己有膽石又有腎病，醫生都勸你唔好飲酒嘅，你又硬係唔聽，呢頭食藥嗰頭飲酒，盞搞嘅啫，咁點得？你實在有冇攞藥翻嚟噶？嗱，當飯食都得噶。咁啊，梗係咁大包啦，每次都係攞個月噶嘛。阿大啊，咁樣唔係辦法噶，都係聽醫生話戒酒啦。我本來唔想飲嘅，受唔住刺激。咁醫生又話你咩啊？唔關醫生事。咁實在因咩事得噶？攞咗藥翻嚟啊，行到村口，偏偏撞到個冤家。吓？見到健叔啊？唔好叫做健叔，好似蘇健咁嘅衰人呢，我識錯佢啊我。點解咁啱會見到佢噶？撈起嘅咧，唔使做咯，咪行行企企咯，仲今唔係死去打麻雀咩？咁有冇打招呼啊？就算佢同我打招呼啊，我都唔騷佢啊。何況見到牙手牙腳目中無人咁嘅衰樣，我見到眼冤啊！我頂住條氣，我專登都係雜貨鋪買樽燒酒翻嚟。哎呀，咁有乜為咧？咪賺得累自己。總之今日見到嘅仇人啊，行衰運嚟啦！夠啦，大啊，唔好再飲啦。飲晒呢樽都未夠喉啊，都下唔到啖氣啊！我而家算咯，係佢忘恩負義對你唔住啫，以後咪帶眼識人咯。仲有以後？唔係點喎？人哋係全靠同你借嗰幾千銀做本錢撈起咗，有錢啊，梗係唔識人噶啦。你諗下，7年前幾千銀啊，你估講玩啊？佢一開聲就送到喎，利息都冇要佢噶噃。我啲咁嘅朋友去邊處搵啊？佢唔係靠我嗰筆錢去做嗰啲無本生意啊！今日有咁點，好啦，當我有病啦，唔耕得田啦，所以話同佢借住多少都托手踭，咁冇義氣嘅人。唔係人嚟嘅佢，撲佢個街啊！你發牢騷都冇用噶，有啲人係可以共患難，唔可以共富貴噶。我而家咪唔問佢攞喎，我問佢借啫嘛。佢驚你冇得還啊嘛。就算冇得還啊，佢都應該借俾我啦。我係佢嘅恩人嚟噃。唉，你就當係施恩不忘報啦。哼，總之咧，我就唔抵得佢呢一種小人得志嘅面口。大家都係耕田啫，佢有咩咁巴閉啊？唔係我借筆錢俾佢周轉啊！佢到今時今日啦，一樣滿腳牛屎啊！點會着鞋着襪啊？咁好命啊佢！或者各有前因啦，你唔嬲得咁多噶啦。仲有啊，佢個發瘟見到我就眼厲厲，好似十冤九仇咁，唔嬲就假啦，唔嬲。或者驚你有事問佢借，所以俾啲顏色你睇下，等你唔敢開聲咧。笑話！我周大份人啊，就算窮都窮得有骨氣嘅，明知佢衰神忘恩負義，我仲會同佢開聲，就算揸兜啊，我都唔求佢。係咯，自己爭氣啲啦。哼，你唔好以為自己懶得戚啊！我已經忍得好緊要噶啦，當我忍無可忍嘅時候，我就幾大燒賣，刨睇，我一定要俾佢知道忘恩負義有咩報應嘅。呢啲說話搵嚟講嘅啫，又冇錢又冇面，惡得咩出樣得噶？哼，到時佢就知。乜嘢啊？邊個啊？媽，開門啦！哦，阿紅放學啊！媽，做乜閂埋道門噶？阿爸翻咗嚟啊嘛！阿爸唔使開田咩？睇醫生啊，翻嚟發脾氣啊！哦，快啲去換衫幫手做嘢啦！哦。唉，呢排晚晚應酬，煙酒過多，喉痛聲啞，肺燥肝熱，點算好呢？快啲食齊天壽川貝枇杷露啦！佢點止止咳順氣咁簡單啊？食咗齊天壽川貝枇杷露，補氣養顏，滋潤降火，常食仲壽與天齊添噃。追你，俾翻你！喂，你睇下嗰邊個係邊個？阿玲啊！係啊！自己喺門口度玩喎，咁無聊嘅。喂，埋你啊！我哋不如整蠱下佢好唔好啊？哎呀，點樣整蠱佢啊？你冚唪唥攞隻耳仔埋嚟啊！聽我講啊！咁啊你，嗱聽住啊！好唔好玩啊？咩事？但係咁喎，如果我哋咁多人埋去咧，真係嚇驚佢嘅啫噃。哎呀，咁咪易啦！嗱，一於師兄出馬，我去啊嘛。你去啊？我氹佢出嚟，然後一齊喐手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嗱，你喺度等我啊！喂，阿玲。
玲啊，阿玲，咩事啊？一個喺度玩，冇咩興趣啊，冇玩嘅入嚟啊。唔係點喎？喂，咁阿玲，同我哋一齊玩好冇？玩咩啊？玩乜嘢啊？玩攞跑啊，攞跑遊戲啊。啊？嗱，如果你應承咧，我哋咁多人咧就夾1蚊俾你買嘢食，好唔好啊1蚊啊？係啊。買咩食啊？有1個銀錢咁多啊，你中意買咩食都得啦，制唔制啊？咦，好啊，好啊。咁你跟我過嚟啊。啊。喂，阿玲，佢哋做咩咁好笑嘅？佢啊見到你咁得意啊，咪覺得好笑咯。我哋嚟咯1、2、3。而家話唔使都遲啦，快啲幫佢。喂，阿玲啊，你成個啊要攞跑噶嘛，跑啦，快啲跑啦！嗱，你唔跑我唔俾翻你噶，喺我做條褲。如果唔跑咧就唔俾翻你，錢攞去咯。呢度。我話俾阿媽聽，我唔使啦。阿玲，咩事啊？阿爸，點解冇着褲嘅？喂，你做咩唔傷心啊？唔好喊啦，話俾阿嫲聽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講啊！有人蝦我。咩話？哎呀，邊個唔知你係蘇健個女啊？居然敢蝦你啊？係唔係想睇我眼眉？哼！究竟點樣蝦你？講俾阿嫲聽。我負責。咩話？邊個咁大膽啊？係剝咗我噶。即係咁大膽？喺嗰度啊，爸。阿紅啊，周大個女啊？阿玲啊，唔好喊。快啲入去叫你媽俾嗰條褲你着啦，我帶埋你去搵佢老豆講過，去啊！真係有資料啊，臭啱出臭草，個老豆可惡啫，居然連個女都咁串啊！咪行啊，喺度，想走啊嘛？仲唔信你飛上壇？健叔，你老豆早就唔識人啊！你都仲總算識得阿健叔，你話俾我聽，你點解咁沙膽，居然大蝦細，要剝咗我另條褲？唔係我仲想唔認啊嘛？唔關我事啊，係走咗嗰班人咋。我問過阿玲噶啦，阿玲明明係指住你嘅，真係唔關我事噶，我喺旁邊度睇熱鬧咋，唔關我事噶。我阿玲啊，唔會冤枉人噶。你想唔認都唔得噶啦！如果你想卸膊噶，你又要講出邊一個？講啦！我邊度記得係邊個？總之我冇喐手啦。阿豪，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呢次你吟詩都吟唔得噶，係邊個啊？係周大個女啊？唔係我啊，阿玲啊，你話唔係我啊？係咪我啊？你話？見到你成隻惡雞乸咁啊，都怕咗你啦，仲敢指證你咩？你都算陰毒啊你！咁樣嚟整蠱我哋阿玲？唔係啊！我以為阿玲係我哋攞翻嚟養嘅，咁啊蝦得過就蝦啊！冇咁易噶，不見啦，咪俾人以為老虎唔發威係當病貓啦！你點都要同阿玲出頭嘅，一定要俾翻啲顏色佢睇。使乜講啊？我話咗唔卸佢噶，阿玲，你唔好喊。阿爸無論如何啊，都要同你出頭。就算搞到要上李雲府啊，我都要搞。驚啊你！呢啲叫做唔見棺材就唔流眼淚。如果唔想驚棺動虎嘅，都得。你除咗條褲落嚟，行翻去自己屋企，咁就可以恕你無罪啊！唔
玲啊當眾出醜咁啊得啊？點都要以牙還牙。點啊？喂，唔係要我喐手啊？你係走低啊先啊？見啦！哎呀，有一就有二，如果你放軟手腳咧，以後咧人啊蝦得過就蝦噶啦。冇咁易嘅。做咩啊？究竟咩事啫？同人打交俾人追上門啊？唔係啊，唔係點會驚到走翻嚟出埋個門騰騰震得噶？媽，阿玲俾人剝咗條褲，阿堅叔賴咗係我啊！咁係咪你啊？梗係唔係我啦，我喺旁邊睇嘢啫嘛，都唔關我事嘅。佢哋啊，阿玲咧就俾人氹，人哋話俾我1蚊佢買嘢食，佢就中咗計，總之唔關我事噶。哦，咁佢想含血噴人啊？堅叔好惡死啊，賴係我，又話要同我去理民府，又話咧要剝咗我條褲。哎呀，咁仲成世界嘅男人老狗蝦你個細路女，佢憑咩惡得咁緊要？好彩我走得快咋，如果俾人捉住啊，佢就會剝我條褲啦。唔使驚佢噶，恃住有幾個錢就惡得咁緊要咩？只要你冇犯過佢，你就唔使怕。真係唔關我事噶嘛，唔關你事咪得咯。佢咁掂下你啊，我當佢偷姜啊！佢唔肯放過我啊，佢追住你啊！你係死係追到嚟添啊！唔使驚，有阿媽喺樹。開門啦！我閂實道門就得啦咩？總唔信有人可以惡得咁緊要噶。大嫂，咩事火紅火綠咁啊？帶埋個女嚟搵交嗌係嘛？我有咁得閒同你嗌交咩？我嚟搵阿紅講古啊！你唔使講，阿紅翻嚟已經講晒我聽噶啦。你咁大個人都冇腦噶。咩話？咩話？只係聽你個女一面之詞就信到十足咩？問清楚你個女啦，唔好以為幾十歲人先至恨錢啊！豆丁咁大都恨錢噶，為咗貪人嗰1蚊啊，就俾人整蠱啦。係有人整蠱你個女，但係唔係我阿紅啊！使唔使去觀音廟發誓啊？咁我哋已經俾人蝦到夠噶啦，而家仲想連啲細路女都蝦埋啊？冇咁容易啊！咁係邊個做噶？除非你阿紅講出係邊個嘅，咁就唔關佢事啦。真係笑話啦！唔關己事莫勞心，點解要逼佢做醜人啊？唔好以為聲大夾我話得噶，咪講話去理民府啦，就算上法庭啊，我都奉陪。人我啊見得多啦，從未見過有人咁忘恩負義嘅。你而家發達啦唄，威啦！當年唔係我哋阿大攞漁農處嗰5000銀貸款借晒俾你去做嗰啲唔見得光嘅生意，你有今日啊？發達唔立品，仲要恩將仇報，細路女都要俾你蝦，冇天理噶你！喂，大嫂，你要講清楚噃，我借你嗰5000銀啊，早就還晒俾你哋噶啦。係啊，錢債你係還清噃，但係人情債永遠都還唔晒。揞住個良心做人咁都得嘅咩？唔通要同你分身家咩？都唔話嘅。阿玲啊，我哋扯。喂，你咪扯啊！你咪扯啊你！喂，嘿，又似喎，好似會抹街咁啊！真係。你咪扯啊你！咪扯啊你！大嫂啊！阿東，你嚟得啱啦！等我將阿紅俾人誣衊嘅事講你聽啊！大嫂啊，我喺茶居聽人講噶啦。咁快傳開去啦？有人講俾我聽，話建叔走嚟找阿紅晦氣啊嘛。係啦，你知道就得啦。你點都要幫下自己嘅堂侄女啊，唔好俾人蝦。我而家要同佢去見李文官啊！走，咁啊大哥而家去邊處啊？佢唔喺屋企，所以你就更加要同阿紅出頭。大嫂，其實呢啲嘢係小事嚟嘅啫，
講清楚佢咪算啦。哎呀，無謂搞到驚棺動虎啊嘛。唔係我想噶，人哋做初一，我做15噶咋，恃勢凌人咁蝦到上門。我啊洪志文清白嘅，點可以俾人誣衊啊？怕咩同佢見官喎？阿田叔，咪話我多口啦。細路哥玩到癲，就算唔啱啊，過咗去咪算數啦，何必將啲小事搞到咁大呢？噶？而且我聽啲人講呢件事的確同阿紅係冇關係嘅，你何必冤枉佢呢？噶？邊個話我冤枉佢啊？啊！我哋阿玲啊，搞到哭哭啼啼走翻屋企，我問過邊個咁樣蝦佢噶啦？佢分明指住阿紅噶，我唔會就咁算噶，我一定要查清楚噶。係啊，去查啦，去啦，去請私家偵探啦，我驚都未驚過啊！哎呀，算啦，大嫂，算啦，成隻得你狗咁，都仲要跌落地揦翻拃沙嘅，真係唔抵得算啦，大嫂，哎呀，唔好同佢計較啦，算啦，我肯放過佢咋，阿大都唔肯放過佢啊！如果阿大喺樹啊，哈，俾佢咁樣上門啊，交都有得打啊！咁阿大哥又唔會係咁牛精嘅，而家叫做放虎歸山，睇佢幾時有惡過啦！哦，係咁俾人拋下浪頭啫，就透得得咁走翻嚟啊！哎呀，嗰個女人既然講得咁口響啊，咁或者係真係唔關阿紅事咧。使同銀夾大聲得唔得啊？我睇唔會嘅，做賊一定會心虛噶嘛。就算唔係佢喐手啊，佢都有份嘅。哦，如果真係有份嘅，就唔夠膽話同我去李文府度見官噶喎。哦，你俾人執到啦，係咪啊？嘿，我唔想蝕底俾佢係真啊！所謂君子不吃眼前虧啊嘛。我話你冇鬼用噶，咪講話去李文府啦，就算係打官司都唔使怕佢嘅，知得咪請律師，有律師出頭啊，就唔會輸俾佢嘅，死都會同你講翻生啦。呢句係搵嚟講嘅啫，哎呀！呢幾年嚟啊，你都受氣受得多啦。嗰個周大啊眼紅你好環境，周圍講你閒話，話你忘恩負義，又話你不念舊情，直情好似佢低你發達咁啊！算啦算啦，哎呀，佢中意點講就點講啦。有咩理由俾你督背脊先得噶？明知佢係患咗紅眼症噶啦嘛，咁樣嚟詆毀你喎，點解要射佢？搵都要搵機會嚟教訓下佢啦！依家有咁好機會啊，都唔識得把握，仲俾人拋翻轉頭，你真係冇鬼用噶你！都話算咯，如果佢以後再係咁樣唔知點嘅，咁我就唔射佢噶啦。我以後俾個官你做啊，你都唔化嘅。阿東走嚟做和事佬啊？先唔係啦，如果唔係俾面阿東啊，我直情同佢去李文府見官啊！嗰個衰神都算欺人太甚啦，居然搵到上門，算佢好彩。如果我喺屋企啊，佢係知味道，我都唔射佢噶，噴到佢一面皮，聲都冇得出啦。咁就可以出翻啖氣噶啦。佢既然送到上門啊，我要佢當堂攤屍添啊！咁又無謂搞到咁大件事。我幾時都好啊，預備咗有佢冇我噶。係啊，搵嚟講啦，殺人填命噶。以前都係。而家就唔使啦，近呢幾年啊，仲邊有判死刑啊？邊有話殺人犯民調啊？有冇啊？你話啦，多數都係由港督同埋行政局免佢一死，坐監咪算噶啦。咁嗰啲殺人犯豈不是咪冇有怕？咁事實係咁樣啊？你記唔記得10幾年前啊，平洲咪有單做底藏屍案嘅，嗰個兇手明明判咗死刑噶啦，後來改判終身監禁。點知坐得10年8年咋？話佢行為良好，一樣咪放翻出嚟？你話幾着數啊？着數啊，假嘅。就算要坐監啊，嗰啲日子夠難過啦。你啊大，你千祈唔好諗錯隔籬啊！成紮劇仔跟住尾噶，乜嘢都指意你啊！如果有咩差池，嗰陣叫我點算啊？咁算啦，大，人哋條命生得正。冇說話好講啦，唔嬲得咁多噶啦。咁我又唔會亂嚟嘅，你唔使擔心。咁啊最好啦。但係佢咁樣恰到上門啊，我呢陣氣點都吞唔落噶。算係冇識過呢個人啦。你話唔識佢咁啊冇咁嬲噶啦。
喂，大哥啊，整籠蝦餃燒賣啊，自己叫啦，唔使客氣嘅。喂，排骨啦，攞條排骨鬆燒酒啊，最啱啦，係嘛？阿東啊，唔使理我嘅，啊，你有啲飲茶啦。喂，咁淨係飲酒唔食嘢，唔係幾妥啊！我慣嘅咧。喂，大哥啊，會唔會飲得太多，所以對身體都有啲影響嘛？啊，唔使擔心嘅，喺屋企飲要聽老婆吟沉，出嚟飲杯你又多多說話。唔係多多說話，一世人兩兄弟，我都係想你好㗎咋。喂，你近來好似瘦咗好多喎，點知瘦啲啊？定瘦咗好多啊？咁咪咯，唉，咁關唔關事？飲酒飲得太多啊？唔關事。哼，我周時都聽講話你要睇醫生啊，咁我病有冇好啲啊？想佢好就難啦，唔話已經萬幸啦。咁啊，如果有睇醫生，依時食藥嘅，照計又唔會咁差嘅。有啲但係我見你面色真係唔係幾好喎，條氣頂住啊嘛，激得多都會激死人啦。喂，大哥，唔係有咩諗唔通啊嘛？我一諗起窮不與富鬥咋，就諗極都唔通。阿東你話啦，一個人發達唔立品，係咪可以由得佢話打橫行啊？唉，大哥，我明白你嘅意思，呢啲係小事嚟啫，咁放喺度心說得噶。火唔燒到肉就唔知肉痛。如果你係我啊，你又唔同咁樣諗法啦。咁到底都係一場相識啊嘛，咪睇開啲咪算咯。睇開，第二樣就可以睇得開。俾人蝦到上門啊，點都睇唔開噶啦。我嘅手瓜雖然夠硬，但係銀錢唔夠人多噃，一樣出唔翻啖氣。既然係咁啦，咪大人有大量咯啊！我係小人，我有仇必報噶我。哼，如果咁都睇唔開嘅，唉，盞難人毀自己嘅啫。咦，阿大，你又飲酒啊？咁當我坐到翻屋企，我啱啱喺菜地翻嚟啊嘛。啱我隔籬放翻去柴房啦，乜嘢架生都擺喺柴房噶嘛。偏偏就當我鋤頭翻嚟都有你真係。我翻嚟煮飯啊，食咗飯仲要去除草，嗰啲白菜心夠期要去施農藥啦。係咧，買咗農藥翻嚟未啊？咪柴房嗰邊咯，你唔見嘅咩？唔係我經手噶嘛，點知你放喺邊說得噶？你一陣攞出嚟俾我啦。呢啲功夫唔使你做啦，我會做嘅。等你呀，哼，等到啲菜心俾蟲食晒都未見你喐手啦。係啦，我話咗去做就做啦，你冇咁囉嗦好冇啫？真係咁，你就聽朝至去啦。而家太陽咁猛，咪曬得耐啲，你又話頭暈噶啦。食完飯我去，聽朝我唔得閒。又未夠期復診，咩事唔得閒得噶？我應承咗大雄去領兒童身份證啊，叫佢自己去咪得咯。都蒙查查嘅領兒童身份證要家長陪埋噶嘛。哦，我點知咁多？你煮飯啦。唔好飲咁多酒啊！哎呀，人有三急真係麻鬼派，偏偏兩條線先到一間廁所。門口嗰塊油布挨埋咗嘅，一人頭先一步啊。話就話高好似喺一個位咁大把，咁樣搞法又乜要排長龍啊？真係。冇錯啊，係咪要食啲瀉藥先得啊？哎呀，蘇健，哼，平日已經俾佢惡晒，就連廁所都會霸埋，呢次冤家路窄，呢個忘恩負義嘅衰神死期到啦！冇錯，千祈唔好打錯驚蛇，一定要有架撐在手先得。哇，
個廢油布仲拉埋噶嘛，個衰實梗係仲喺裏邊。哼，有實不做非君子，有我冇去。有人過嚟，你死企到啦你！死！起身，同佢打過你。我食隻蝦米咁累咗一次啦。唔係啊，點解冇識出嘅？唔通真係做瓜咗佢？咁我起啲時搞衰人命，千祈唔好來呢處先得。周大叔早晨，老婆，你咁早就出田啊？係啊。哎呀，周大叔啊，點解你個鋤頭嗰度會有血㗎？你有好多血啊，好得人驚啊嘛！咩鳳見到添，哇咁快傳咗去，就算我唔認都唔得噶，咁點算呢？唔錯，有人齊講先。以為可以出翻啖氣，點解知弄假成真，搞出人命？就算我唔使死啊，成世做監躉就已經無謂啦。既然佢死就死咗先，就算我跟住未死，我都已經報咗仇啦。咁我都蝕得眼閉啊！冇錯，仲有2樽藥，2樽咁多，乜都夠啦。保庇啦！嗱，大家聽住啊！根據可靠消息，疑兇係匿喺呢間柴房，佢手上有利器嘅，唔好輕舉妄動，集中柴房包圍。柴房裏面人聽住，你已經俾警方包圍咗，要同警方合作，放低武器，舉起雙手，開門出嚟投降。做咩咁大陣仗啊？有咩事咁多差人圍住我間柴房啊？你係周大咩人啊？我係佢老婆。你知唔知周大行兇傷人之後匿咗入去柴房？唔係啩？邊個講㗎？佢用鋤頭鋤傷咗蘇健。有人見到佢擔住把染咗血跡嘅鋤頭匿咗入嚟呢處。點會搞出咁嘅事㗎？咁點算啊？而家咁啊，你去勸佢開門。話俾佢聽，蘇健只係受咗傷，唔死得，已經送咗去醫院噶啦。所以我哋唔會當佢係殺人兇手。你勸佢出嚟向警方投降啦。阿大啊，開門啦！我係阿雲啊，阿大，點解冇人應嘅？佢係咪真係喺裏邊？係咪真係喺裏邊噶？如果唔係有人喺裏邊，點解會鎖住棟門啊？又係噃，阿大啊，蘇健地唔去啊，你出嚟啦，阿大，阿 Sir 啊，唔係啦，係咁冇聲冇息，佢喺裏邊唔知會唔會發生咩事噶？你哋搵人幫我撞開道門。睇下佢喺裏邊做咩好唔好啊？好，嚟，走咗，撞開道門。阿大，大啊！哎呀，大你點啊？你做咩啊？阿大，做咩2樽農藥都？阿大，我忍咗好耐啊！而家一齊死，冇輸冇贏。你講咩啊？點解要一齊死啊？蘇健死唔去啊！咩話？哎呀，真係啊！
哎呀，你有咩事咁魯莽得㗎？咁，我就死都唔死得眼閉啊！阿大啊，阿 Sir 啊，唔該你快啲送過去急救啦！佢飲咗2樽農藥啊！阿大，我嚟拜你啊！我要話俾你聽，蘇健已經好返出院啦，但係你無端辦事嘥咗條命，剩低成扎劇仔俾我，叫我以後點算啊？粉嶺恩仇、盧念國、金剛、朱雪梅、陳慕賢、葉佳、馬淑球、張麗瑾、李錦、鄺偉明、錢佩興、殷錦華聯合播出。下次節目時間播出另一個新故事。